好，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哋大頭頻道。今日我介紹嘅呢就係呢樣嘢啦，好明顯啦，Silent Wireless Combo MK295 Logitech 嘅一個 wireless 嘅 keyboard 啦。點解我要買呢個 keyboard 呢？之前呢，如果有睇過我大家有睇過我之前嗰啲影片，我有介紹過一個又係wireless keyboard 嚟嘅，類似咁樣嘅 wireless keyboard，不過係 from 一個小米嘅一個subsidiary 一個佢嘅 brand 啊，應該唔係屬於細，應該係屬於佢嘅一個 brand 啦。我唔識讀佢嘅名啦，MI 唔知 W 咩嗰個link 我放喺 description 啦，可以睇翻嗰個video 啦。然後我就用開嗰隻嘢呢，就 keyboard 用開唔到，睇唔到一年幾個月啫，佢壞咗。係佢嘅嗰個 connection 完全唔得咗，然後佢嘅 battery 呢佢嘅 battery 咧就係可以 last 大概2個禮拜到3個禮拜啫，我真係冇估到佢咁快就個 battery 咁快就用完啦，唔知點解。然後佢半年啫就壞晒咗，佢嘅嗰個其實佢好唔錯，佢嗰個方法嘅，即係講佢嘅有個 keyboard 嘅佢本身啊，佢嘅身體啊，好堅固好硬，佢嘅 quality 都好唔錯，但係估唔到佢入邊嗰個 board。壞開我都試過攞嚟整，都係整唔到佢，因為佢個 board 壞咗，佢嗰個 connection board 啊，應該係個 wireless 或者 connection board 壞開就冇辦法咯，所以我就愛買呢個啦嚟去睇。好，快咗少講啦，我就開俾大家睇啦。Logitech 咯，呢個大家如果係我都有一個舊嘅 Logitech，不過我都唔知擺喺邊度，冇所謂咯。佢係好唔錯嘅，因為以前我買過一個叫 Wave 嗰個 combo 嘅 Logitech 就我買嗰時候好多年前啊，300幾蚊啊，啱啱佢俾我一個嗰啲唔知 MX Master， 好似而家嗰啲 MX Master 嘅 mouse 啊，好唔錯，用咗好耐都冇問題，所以真係Logitech 咧真係一個好唔錯嘅 brand 嚟嘅。如果你真係愛可以 last 好耐啊，可以用好耐嘅嗰啲 keyboard mouse 嘅話，好快少講啦，因為太大咗，我開唔晒。而家我試下 off screen 嚟。開箱先，好，因為佢有燒啊，我搣咗佢燒啦，搣咗燒，好唔錯啦。就另外一西都係愛開嘅，因為如果我冇估錯，我記得，因為佢嘅一邊係攞你嘅貓出嚟，另外一邊咧就係攞你嘅keyboard 出嚟，所以就兩邊都愛撕開佢啦。好，開咗啦，我就。嗰個掉翻轉頭咗，應該係另外一細。好，咁樣開。好 keyboard， 啱。有少少，因為太大隻咗，有少少混亂。等我先攞個貓出嚟啊！好，個老鼠，個滑鼠喺度。然後 OK， 佢仲有一個。大家小心啲開嗰時候，佢嗰個檔哥啊，將個 connect wireless 嗰個嘢喺呢度嘅，喺你邊皮呢度，所以就小心啲。好，個盒擺喺邊先啦。呢個就係佢嘅 mouse， 呢個係 silent 嘅嘛，因為呢個係 silent。suppose 佢嗰啲button 全部係冇聲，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點講啊，因為夜晚嗰時候我又唔係好中意一滴嘅。晏晝 OK， 夜晚我就唔係好中意聽到啲咁嘅聲，因為好煩啊！有時你明唔明？咁得啊，所以佢係好咩？大家睇俾大家聽下個咪係好細粒嘅。OK，就掹呢個出嚟咯。應該就可以掹開嗰呢隻嘢，就可以 on 咯。應該係應該有電開嘅，冇估錯。有電咗嘅，一齊嚟啊！所以佢有呢個，因為佢一定係有電開。好，就按開先。然後再拆呢個 keyboard， 好攞出嚟。佢冇咩說明書，得呢一張咁嘅嘢啫。我覺得唔需要說明啊，呢個係好似嗰啲 safety 咁嘅嘢嚟嘅。好啦，就俾大家睇嘅。睇下嗰個佢嘅 layout 咁樣咯，普通嘅 keyboard 嘅 layout 咯，然後佢就撳落去，好靜嘅，冇嗰啲特聲，因為佢應該係 membrane 嚟嘅嘛，係嗰啲樹絨類型嘅，唔係嗰啲咩mechanical 啊，或者係其中一種我唔記得叫咩咗嘅keyboard 嘅咩，佢講佢嗰個
mechanism。好，就俾大家睇下我撳嘅聲啊，都係咁嘅聲啫，盡都係呢個係嗰個最大聲啊，呢個係，所以好靜，所以我係幾中意嘅。So 佢呢度就有一個呢個可以掹開先，呢個個電掹開先，然後佢就有呢個腳咯，有呢個呢，呢個好基本嘅腳係呢度寫8，應該係8度咯，應該係8度。好，就對我嚟講啱啱好8度，唔錯唔錯。So 就示範下俾大家睇。我咪搣咗佢，好啦，呢個搣咗佢啦，反正我都，因為佢有少少，佢呢個 glossy 咁樣啊，所以佢就愛黏呢個嘢。因為如果你冇黏嗰個，好快就會花，不過好快花噶，用1-2個禮拜就花噶。所以我就比較下，我就舊嗰個 keyboard 就唔知放喺邊度，不過都好舊開啦，我就用我另外一個 SteelSeries Apex 嘅嚟比較啦，就係呢個啦。So 呢個就Logitech呢個咧 MK295咧係 of course 係冇嗰啲燈噶咯，冇 RGB 燈噶啦，因為佢個燈嘅話佢就wireless會好食電，所以冇燈噶啦。所以佢嘅 size 就大過我呢個Apex SteelSeries 咧 Apex 7嘅少少啦，佢嘅 size。然後佢嘅某啲 media 嘅 control 全部喺度啦，所以你可以閂聲開聲啊，佢嘅聲音啊 play 啊 home 啊 button 可以撳呢度啊，因為呢個有一個 on off， 我俾大家睇下啊 cam 啦，嗱呢個可以 control。OK， 唔錯唔錯，好就示範俾大家睇，其實都冇咩使示範。呢個檔機，我呢個就有一個嗰啲 USB 好似 USB 嘅 extension 嘅咁嘅嘢可以放喺呢度，所以我放呢度，我嘅 mouse、keyboard 呢度 on 咗佢。哦，嚟我唔插開落去就撳到咗。So 呢個就係 OK 啦，可以 on 啦。keyboard 咧，等我打啲字先啊。Hello， 好靚冇問題。好，今日嘅開箱就好快啫，係介紹我呢個 keyboard 啫，因為代替我舊嗰隻，所以我講真一句，我唔係好建議買我之前嗰個啦，嗰個唔知咩小米嘅，我唔知點讀佢 brand 嘅嗰樣個 keyboard， 就買呢個 Logitech， 或者係你可以買其他啲 Logitech 嘅，因為 Logitech 嘅買嗰時好多種，但係我點解揀呢種？因為佢呢個我揀呢個，因為佢 layout size 好接近我呢個，我唔中意大件，佢有另一個好大件嘅。好大件嚇，我唔中意，因為我薄到波嘛，所以我唔中意好大隻嘅咁 keyboard， 我可以攞嚟攞去啊，放喺收起嚟又好容易啲嘛。呢個 mouse 又冇聲，所以又好方便OK 啦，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開箱影片，我哋記得訂閱，俾個 like 我。下次見，唔該晒，拜拜。冇啊，因為之前我係用一個叫做 Rode mic 嘅嘢，呢個咧我就用翻嗰個點講啊？用翻嗰個其實我 cam 啦，唔係 cam 啦，我嘅電話 Rode X 入邊嘅嗰個 mic，只用 built-in mic嚟講啦，我唔知佢嘅聲音嘅嗰個 quality 有冇唔同。